各位有緣人好，歡迎收睇玄機頻道。我哋每次都會由幾位嚟自玄機團隊嘅24節氣同埋9天星嘅老師，為有緣人用奇門遁甲問事嚟解答問題嘅。有緣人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啦。事不宜遲，去片睇下今期嘅個案分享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天任老師。呢度有位朋友咧就問聽日考試順唔順利喎？咁我哋開個盤睇下有咩指示先。睇下呢個原有嘅落宮位先。丁係日干，咁就落宮響呢個坎宮下面中間嗰個位。以望落個狀態一般喎。咁咧丁亦都同時代表咗分數，落咗響下三宮，睇落個分數都唔高。咁另外我哋再參考埋呢個時干啦，咁佢就落宮響離宮上面中間嗰個，咁就水克火，我諗你都要付出好大嘅努力㗎。但係聽日咧就考試啦，我諗個結果都唔算順利啦，但係你努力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韓露老師。今次又收到朋友仔嘅感情煩惱，佢問我同呢個對象係咪正緣呢？有冇機會結婚生仔啊？如果有阻滯，到底係咩卡住我哋呢？我哋一於開個奇門盤同佢睇真啲啊！呢位朋友仔喺1989年出世，我哋用己土代表佢。己土落咗去邊？喺離宮。離宮有咩門啊？雙門啊！聽到都知唔對路啦，即係佢個心其實好攰好傷。表面上仲可能撐得住嘅，但係內心已經有眼淚在流啦。再睇清楚個格局，仲見到朱雀入墓喎。朱雀代表消息、溝通、情意，入墓即係收埋咗、困住咗啊！即係話佢哋之間冇咩感情，有嘢都唔係好想講，聽又聽唔明，或者成日講錯嘢啊，有不斷有誤會咁樣。咁暫時嚟講，要突破呢個困局，仲要等一個轉機。咁我哋再睇下結婚生仔嗰部分。六合就講結婚、婚姻同生門、生育一齊落咗喺巽宮喎。聽落好似幾好啊，但係可惜又出現咗奇門四害。今次係空亡啊，即係個宮入邊吉嘅嘢都變咗虛啦。望落有，摸落就冇啦。再加一個貴人入獄嘅格局，即係就算有幫手有機會，都好似困住咗出唔到嚟啊。咁綜合嚟睇，呢段感情要走到結婚生仔，真係有啲一場空嘅感覺，唔係話完全冇可能嘅。喺而家嘅顯示阻力就好大啦，容易就得個諗字。但係如果呢位朋友仔真係好想繼續行落去嘅話，咁點算好呢？唔使灰心，我建議佢可以揾我哋玄機解決師解開呢個困局，幫呢個感情揾返條生路啊！如果大家需要更進一步嘅奇門運籌去解決難題，可以直接聯絡玄機客服，了解收費服務詳情。各位有緣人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同訂閱啦，仲要撳埋個鐘仔喎。我哋下條片見。